玩具款式推陳出新，要生意額有保證，同知名娛樂公司合作生產電影專利玩具，就係留住顧客一大法寶。陸叔會客室會訪問建日集團嘅 Vincent Fong，講下生產玩具嘅策略。Vincent 啊，建日咧，我知道咧一路都係咧就做玩具嘅嚇，都幾耐歷史嘅。咁啊，但係即係整體嚟講，你知道玩具咧五花八門啊，就即係喺個市場，咪香港嘅玩具咧好多創意喺度嘅。玩具除咗真係遙控摩打車，仲有啲咩其他啲特色喺度啦？講起做遙控車咧，我哋早年咧就係同一間日本嘅遙控公司咧就一齊合作，咁去帶進我哋一啲技術啦。咁我哋又配合到佢哋個一切嘅生產發展咧，就我哋咧一路由嗰度開始做我哋嘅遙控車嘅事業。咁但係到幾年之後咧，我哋發覺咧就係做遙控車咧係唔夠嘅，我哋要加入多啲嘅元素。多啲嘅科技啊，譬如有啲聲控嘅遙控車啊，有啲係用一啲 IR 嘅一啲多功能嘅遙控車，識打關鬥啊，識自己轉彎啊，識自己跳舞啊，咁我哋加入咗好多呢啲咁嘅較為高科技嘅高增值嘅遙控車，咁配合呢個電影嘅發展咧，咁我哋咧個銷量咧就會一路提升上去。可唔可以講多一樣嘢，關於點樣去配合電影嘅專利啦？每年咧就美國咧就有不同嘅電影啊，咁就會上映嘅。咁喺我哋公司，尤其啊，尤其動畫係啦。咁啊嚟緊一年咧，我哋有呢個蜘蛛俠啦，有一個變形金剛啦，係咪？咁喺呢兩套戲咧嘅前後咧，通常嗰個銷售咧就特別強勁嘅。咁我哋咧嘅生產亦都配合去呢個咁嘅上映嘅期。咁我哋咧就一路增加我哋嘅生產線嚟配合佢個需要。即係嗰邊有啲咩電影即係上畫啦，咁你哋就要推出個玩具，盡快咧係將佢係賣到去美國。咁我過去我見得到咧，就喺玩具嘅成本都幾多嚇，譬如包括燃油啊、電費啊、水費啊，好多 kit cut 嘢咧都會過去嗰幾年升都增加好犀利。咁你哋咧對集團嘅經營嘅影響會幾大咧嚇？嗱就喺個行業咧係較為辛苦啲嘅，咁但係咧喺我哋內部裏邊咧，亦都不斷提升我哋嘅員工嘅質素啦。喺我哋嘅生產新嘅產品裏邊嘅設計咧，由嗰度開始做起，咁就將佢標準化、簡單化，甚至喺個生產流程咧，我哋加入多啲嘅夾具輔助，令到喺生產線上面咧，就唔需要用咁多時間。喺機械上邊咧，我哋加入咗好多嘅自動化嘅設備。我哋成立咗一個 PE 部，個部門係專門係針對我哋嘅生產流程，係點樣改善我哋嗰個每個工序每個工人培訓嘅工人，然後先到去到生產線上邊。亦都因為咁樣咧，可以減低到我哋嗰個損耗啦。咁以往我哋嘅損耗咧就較為好大嘅。咁而家咧因為個毛利亦都係相應係低咧，損耗嚟講係變成我哋一個增加毛利或者將我哋嘅毛利咧係平穩化嘅一個工具。咁至於喺生產設備裏邊咧，我哋加入好多，譬如喺塑膠機嗰度咧係現代化啲嘅塑膠機，係穩定啲嘅。咁譬如每一個啤咧，每一 shot 啤出嚟咧，我哋係一個穩定嘅重量。膠料喺現時嘅成本嚟講咧，係佔我哋一個好大部分。係啊，因為升得好犀利添嘛嚇，然後升咗好多嚇。咁我哋喺呢度方面咧就控制到，控制到。咁咧嗱就喺呢個物料嚟講咧，我哋大部分咧就喺香港上去嘅。咁我哋係一個加外資呢個加工呢個合同嘅企業進口。咁大部分嘅物料咧，我哋都係由香港上。咁剩翻落嚟咧就係呢個工人啦，工人嘅開支、電費嘅開支同埋一切嘅其他嘅開支。咁我哋點樣去調校翻咧？我哋就係頭先所講嘅，用翻我哋嗰個理順翻我哋嘅生產流程。提高我哋嘅效率，減低我哋損耗。冇錯，因為生產成本可以控制得宜，但係咧嗰個質量亦都可以保證得到啦。咁所以單就自然會飛埋嚟㗎啦。咁就我諗好多年前咧，你哋都即係知道咗個成本嘅上升嘅壓力咧，所以一早咧你好似係好耐已經係搬咗入韶關啦。咁你當時做咗啲咩市場研究咧，令到自己咧可以搬咗入去韶關咧嚇？
我哋都係當陣時咧都係膽粗粗，咁我哋預見咧，即係嗰個環境咧喺深圳地區咧，就嗰個人工上漲啦，同埋嗰個國家嗰個條例咧，每日咧都係環保啊嗰啲條例咧一路咁樣係增加。咁我哋喺集團裏邊咧計劃將一部分嘅生產設備咧，我哋唔能夠全部係依賴呢個深圳區啦。咁我哋要將一啲生產嘅基地咧就北移。咁當年咧好多客人啊，好多同行嘅都話我哋你哋即係太大膽啦，太冒險啦咁樣。但係時至今日咧，就好多嘅客人亦都鼓勵我哋你話我哋有先見之明，一早就去到啦。反而一啲廠咧停留喺仲喺深圳啊、東莞範圍。現時咧就好困難上到去，因為係未必係嗰方面更加難。工人亦都未即時 ready 準備到，因為我哋開間廠唔係話一開就有工人，一開啲工人坐埋就可以做嘢，係經過一個長時期嘅訓練。中間我哋都好多呢個中層嘅人個管理人員咧係配套翻，咁累積嘅經驗，然後先至有今時今日嘅嗰個效益翻出嚟。咁喺嗰個電費當然我哋係有減省啦，喺個人工我哋係減省，但係嗰個運輸費係相應係增加啦。咁我哋相比之下咧，我哋覺得咧都係有得益嘅。咁而家我哋進行緊咧就係咧嘗試用呢個火車咧喺韶關就落到去廣州，再落去呢個深圳。咁呢個計劃咧，我哋希望喺07年咧，我哋係落實。咁啊將我哋嗰個運費咧就減省。好多係啦，有咗呢啲咁嘅成本嘅優勢咧，咁其實就開發嘅即係你自己嘅業務就更加理想啦。咁我知道你咧，除咗真係做玩具咧，你哋開發咗咧做摩打嘅業務，可唔可以講下點解你會做摩打業務？當年咧，我哋搞呢個遙控車咧，最主要嘅一個環節咧就係摩打。當年咧摩打咧喺同行嚟講咧就冇咁多有優質嘅摩打提供到喺個市場上邊。咁我哋咧就喺集團裏邊咧就計劃。既然呢個係一個命脈，係一個產品嘅命脈咧，我哋不妨去研究下，有冇咁嘅可能去做呢一個咁嘅部件，我叫喺零部件咧。咁當時我哋就同一個生意夥伴一齊合作，先去研究。後期我哋覺得係掂，因為冇咗呢個摩打，我哋咧就冇呢個遙控車，係咁嘅諗法。咁當時咧我哋就一路擺落資源，一路研究。初期都好辛苦嘅做呢個摩打，後期而家咧就逐漸咧。領導到嘅地位都係我哋就係一路研發，一路增加我哋嗰個 technology 喺摩打嗰方面將嗰個質素咧一路提高。現時嚟講，我哋摩打唔止淨係做玩具我哋做一啲譬如係汽車上邊嘅摩打嗰個倒後鏡、遙控倒後鏡，或者係嗰個車裏邊嗰個吹風出嚟嗰個冷氣吹風出嚟嗰啲裏邊嘅摩打。咁即係已經係即係都幾可以叫半高科技嘅。我哋就唔淨止擺喺度淨係玩具咁簡單。咁銷售嘅對象大部分依家係國際性嘅汽車嘅地方，因為即係你都係賣俾一啲即係入口商，然後再賣出去咧，因為點咧？或者直接銷售咧？我哋而家大部分咧就去韓國啊、日本啊。經過一啲即係單淨做呢個倒後鏡嗰啲咁嘅供應商去做俾提供俾一啲大型嘅日本汽車嘅市場。咁發展都即係潛力都幾大呢樣嘢嚇。不過我就即係見到你最近咧係公佈你業績嗰陣時候，你就宣布咗一個新嘅產品，就係即係叫做咧就係機械吸塵機或者機械吸塵機械人咁。即係你哋發展呢樣嘢好特別，即係亦都係高科技咧，係咪同人合作咧？因為點樣去係諗咗呢樣嘢？為咗擴闊我哋嗰個生產嘅模式、生產線咧，我哋亦都以往有做開呢個家電，咁咧就家庭電器。咁我將呢兩樣咧就配合咧，就同一個美國一間大嘅吸塵機機械人嘅公司一齊研發。咁我哋配合到佢哋嘅喺技術上邊嘅工程嘅技術咧，咁咧。研製咗一個新一代嘅機械人吸塵機。咁預計咧，我哋喺5月尾至6月初咧就投產。投產㗎咯仲有主要嘅市場係邊度咧？
主要係美國。美國咁現時咧，佢亦都有推銷到去呢個日本啊、韓國啊、甚至係香港都會見到。哇，咁啊好特別啊！咁呢樣嘢亦都係對你哋今年嚟講嘅業務咧，都非常之有幫助。咁咧好多我都好鼓勵啲同事，喂，行街啊，有時望到，譬如去一去呢個超級市場、百貨市場，睇下同行嘅其他玩具，可能俾到一啲構思啊，咁樣參考人哋，可能咁樣有條橋，我哋好多時係 cross over 啦，睇下人哋嘅第二個行業嗰啲有啲咩可以加入到我哋自己同行喺玩具界嗰度嚟減低我哋嗰個成本，增加我哋效率。